係。嗱咁咧，好多人都唔識我㗎。咁我每年咧，我好少攞住個咪講嘢，但我每年咧都講一次啫，就喺個台度。咁佢哋就話呢個人咁鬼長氣嘅，成日多謝某人，多謝某人。咁我真係要多謝佢，就係我哋亞太會嘅關鑑全會長。咁有人就話我擦鞋，其實唔係嘅，我係佢太太嚟嘅，我唔需要擦佢鞋嘅。咁真係因為我哋所有嘅捐款咧，都係會俾我哋今晚嘅嚟到嘅受惠機構嘅每一分錢，我哋都會捐贈出去嘅。咁你哋又問啦，咁你捐贈出去，咁你個場地租錢喺邊度嚟啊？你啲燈光音響啊，你啲工作人員啊，咁咪邊個俾錢啊？如果你唔喺捐款度攞，我知道喎，所有場租、燈光、工作人員。我哋3日嘅市場，所有費用都係我哋會長關鑑全先生㗎。所有嘅嘢，啲出面嗰啲剪架啊，螺絲都係佢贊助。係，我唔係擦鞋啊，不過多謝你啊，關生，多謝。大家我哋都俾多謝掌聲啊，關生好唔好？關生好嘛？嗱，今晚個節目咧非常之緊湊啊，我亦都唔想再講太多嘢啦。咁我哋會一個節目接一個節目。咁樣我哋知道好多親朋戚友咧就係買咗花嚟送俾我哋啲演出者㗎，係嘛？咁如果當你知道咧下一首歌係你哋嘅朋友會演出啦，我邀請你哋坐喺我哋第一排，我哋留咗位俾你㗎，第一排嗰啲位置。但係要小心下，因為呢個場地咧嗰啲梯級咧好危險㗎嚇，你要慢慢落嚟，特別係最後嗰一級啊，大家要小心，好嘛？當你知道，我講多次，當你知道咧你個朋友係下一首歌演出嘅，請你喺上邊落嚟坐喺度，然後上台獻花，好嗎？好嗎？多謝。OK。咁我哋唔好阻佢哋啦，好嘛？唔好阻佢哋，因為今日節目好密。咁我哋第一首歌我落翻去啦，好嘛？唔使我自己行得噶啦。我哋第一首歌咧係比較輕鬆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中意嘅話咧，可以企喺呢個位嗰度，大家一齊起身跳下。不過唔好太大動作喎嚇。好，我哋有請 Henry。